大家好啊！今日開工時間6月22星期日啊，咁而家又走嚟開的士咧，都好耐冇見啦。沉迷咗2個星期不上，加上上個星期父親節啊，跟住俾啲儀式感阿女啊，正日都冇開工，咁都休咗3個禮拜啦。而家再出嚟睇下咩環境先。咁都好強烈嘅對比啊！啱啱行過呢架新嘅電動的士6人車，跟住而家呢架就係我哋所講嘅殘死，咁就踩到爛晒。咁的士車隊啊，成日都話上場，咁而家有間又話上場啊，但係唔知係咪中文有問題定邊嘢寫錯呢？但係大字寫邊間的士車隊準備上場，但係仲欠唔知600定400個司機啊！而家淨係得100，真係唔知係搞笑定咩啦。咁電動嘅的士啊，都口碑都麻麻地啊。咁始終你的士都要的士停低叉電，真係一個難處。咁頭先好大對比啦，一架入場遊戲舊到甩廢嘅車，同埋一架好舒服嘅6人車新車。好啦，0545啊，咁就又係朝9啊，樓下站頭俾阿姐掹咗去藍田地鐵站啊。咁都記得呢個街坊又係車過噶，嗰陣時都話哇，成日啲人咁有錢嘅，地鐵站都搭600幾蚊的士嘅。咁啊，上次有留言話知啊，唔係啊，地鐵咁早未開㗎，所以咪都啱喎。所以我都好記得呢個街坊啊。咁尋日同阿女啊，星期6走咗去海洋公園水上樂園玩啊，咁都想探討下而家究竟發生啲咩問題啊，咁啊專登走去 call 下望隻車啊，喺海洋公園水上公園啊，走去撳 Uber 就係呢個價錢，咁都成230幾，咁係咪包隧道嘅咧？但係哇一撳啊高德啊，頂佢個肺啊！1字頭已經有啊！咁最後啊，我係 call 高德咁樣就一口價咁樣，唔知啦。咁因為啲大陸 Apps， 哇呢度又幾借又平又俾啲咩新人優惠啊專享啊。咁最後我記得我埋單係192蚊㗎。咁水上樂園返將軍澳，咁開頭我都想睇下係咪啲黑工嚟嘅咧。咁啊，專登應該熄咗，我嗰陣時係熄咗嗰2個剔佢噶啦的士，但係最後都係嚟個的士咁啊師兄嚟嘅，咁就都同佢講，佢都傾過下咁樣，佢都話開頭高德開咧的士都好旺啊，咁而家多咗白牌車，咁佢都冇講係乜嘢啦，咁就之後高德開咗白牌車之後啊，佢哋的士都靜咗好多，咁真係唔知係咪真係啲白牌車啊，加埋啲黑工揾食啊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尋日我仲諗住睇下會唔會撞到黑工，咁落車又都諗住追加翻個 tips 俾阿師兄嘅，咁樣192蚊，當時我睇錶都好似過咗200蚊啊，跟住隧道咁樣去撳咗係正價55蚊啦，係啦，咁應該250幾，咁我諗住整翻40蚊 tips 嘅。咁但又唔知喎，高德我見佢張單又話咩原價幾多，新人優惠俾我又想問先192，咁我唔知師兄實落袋幾多啦。佢就話高德抽10%。好，咁而家走咗過嚟都唔知點搞好，而家2車走冇。頭先經過大本營又好似好多車擺喺入邊咁。好，睇下咩環境。0617啊！又返嚟尖沙咀帝苑啦，咁真係同以前一樣。咁頭先排緊2車啊，咁都費事排啊，咁就抽出嚟碌下，諗住咩環境啦。咁喺油塘愛護船處已經突然間有隻手截，我都諗緊，喂，截緊後邊架小巴係我咧，咁啊落開窗問一問佢話的士咁樣，跟住就高鐵站。咁有時呢樣嘢又真係尷尬啦，去到嗰陣佢又走去問收唔收8達通喎，咁我話要 set 機喎，幾叉電啊成喎，點知佢又懟咗500蚊嚟啊，咁又123，咁又500蚊，真係個腦
個佬未瞓醒啊，就走去123就找咗367俾人嘅，跟住啱啱諗下唔係喎，好似373喎，123應該找，我食咗人哋10蚊貼士。個阿姐又冇出聲喎，又唔知點解。咁有時真係電子科技嘅好處啊！如果佢係早同我講八達通嘅話，我話開定部機啊，係咪先？咁啊入123咁咪得咯，真係。我都調翻轉頭，我都冇認真研究嗰張5嚿水真堅定流。咁講翻頭先啊，哇！真係 Uber， 我由今朝5點幾開工啊，到而家都冇熄過機，都一張都未響過。咁因為啊，全因啊，咁係咪即係一開呢兩個大網約平台去對比下個價錢啊 ？Uber 都貴人哋一截，貴一截真係冇生意。但係問人哋尋日高德嗰個都係話靜。咁唔知係咪真係所謂嘅黑工白牌，其實搶晒我哋啲飯碗啊！咁但係我上網睇啊，咁啊言論啊，咁就好多言論啊，都話 Uber 白牌車上搶生意啊，點啊成啊咁啊！咁真相其實係點定還是係大風向啊？又話 Uber 用黑工啊成，咁我又百思不得其解啊 ！Uber 就算我哋的士都周時叫我哋影張相，要人面識別先開得到啊！有時候問下你係揸邊架車啊成啊咁啊！咁我話唔係幾知 Uber 可以點樣用黑工啊？咁我唔係幾識啦。咁聽聞隔離台又好似冇嘅咁樣，有專業嘅集團啊成嘅，咁就一條龍服務啊嚟香港開工啊！咁啊真係〜總之啊，真係賤物鬥窮人啊，賤價鬥賤價。其實而家真係好多人都係用網約車啊，咁我係咪水上樂園啊？10個9個行出嚟已經篤緊個電話啦。咁頭先我轉入嚟嗰陣啊，有班僆仔喺度食緊煙，而家都喺度篤緊電話。頭先都諗緊話車唔車好咧？啲年輕人飲大兩杯啊，俾佢濕兩除冇受報喎。咁而家排緊第3車呢度，我諗都應該又係要走㗎啦，睇下有冇啲狗屎運到過。影車好地方，睇下有冇人開完生日會上下車先。哇！快好啦，7點鐘啊！咁頭先帝醒啊，3車都費事排，咁又出去兜咗個圈，咁又中個手仔去砵蘭街啊，太子道西砵蘭街。咁真係有時等都無謂，咁就走啊！咁就60蚊啦，咁就一落一上啊，即刻巴域街29蚊。咁跟住放低佢啊，都冇乜心機去啊，咁就見路有限。而家走咗過嚟咩彌敦酒店，啱啱經過彌敦道，見到冇車等冇成，又嚟喺度等下有冇環境先。0715啊，一出路口啊，坐咗10分鐘就整個 K11摩地道，29蚊。翻到嚟又睇下咩環境啦，尖沙咀。我話啱啱得閒啊，抄翻自己啲記錄出嚟睇啊。咁啊，點解黑工咁之不絕啊？咁猖狂啊！你睇下，大陸收25蚊人仔，24分鐘17公里，25蚊人仔。尋日我個單海洋公園192蚊，應該係連隧道噶，26分鐘19公里。咁再睇翻個詳情先，咁我就唔係幾明啦。標頭啊先應該好似係2嚿水加55蚊隧道啊，去入我雙春。咁而家佢唔知點解咩一口價，咁樣193再加55啊，我都唔識睇啊。咁高德又有優惠券62，咁我都唔知有冇剝削阿師兄啊，但係揾嚟揾去都揾唔翻個 tips 俾佢啊！其實我都好內疚，我唔係想嗌字頭的啊。尋日我真係純粹係想試下高德白牌車會唔會整個 Super 跨嘅嚟嘅。咁行家冇辦法，真係揾唔到個 tips。佢嗰啲死人
高德啲嘢真係，唉，唔識睇完全。係咁彈啲優惠啊、成啊出嚟啊，附近有啲咩啊？啲內地 Apps 唔係幾識用，其實咁真係冇得做啊！唉，連阿 Uber 都成朝都未響過。而家走咗一架車，已經坐咗10幾分鐘喺度啦。好啦，咁等緊嘅時候啊，都想吹下呢個嘅的士同埋白牌車嘅分別啊。咁呢個議題都想講噶，今個禮拜頭都諗過講噶。咁其實有一個嘅錯覺俾大家，就係白牌車又新淨又比較舒適啲啦。咁其實呢個點解我會話係錯覺呢？咁因為其實做咗白牌車啊，都係想用新嘅能源，因為白牌車啊都係比的士更加賤價，的士已經用緊石油氣嘅。咁所以咪如果白牌車啊想維持到個成本啊，咁一定係要用電車去做啊。咁電車都係近呢10年8年嘅產物，所以咪比較新淨。同埋白牌車多數都係一個司機自己車揸咁啊，出嚟兼下職啊成啊，咁啊比較第一架車會保養得好啲啦。第二一個人揸你頂盡，如果有啲 part time 性質嘅話，可能都係兼幾個鐘啊。咁就算俾你真係長期攞嚟出嚟全職做白牌嘅話，我諗一日踩好似特間啲師兄咁14、15個鐘都好頂磅噶咯喎，所以咪俾市民嘅錯覺啊，白牌車係新淨過的士啊。咁的士因為有個的士牌價咁，有輪更制啊，咁啊星期上早間輪完就到夜間，夜間輪完咧咁就到我哋呢啲假期嘅咁啊替間去輪更去啊，咁啊所以咪一定係比較殘啲啊。就算相同年份啊、相同性啊，咁同埋個司機腳法手法都唔同。所以咪俾個大家嘅錯覺啊，咁就白牌車會舒適企理啲啊。咁其實而家政府資助咗嗰啲的士車隊啊、啲電車啊，咁其實都已經好新淨、好靚啦。相反，我哋有時見啲白牌車上落啊，咁都已經係10年8年都已經係殘晒啊成噶啦。咁係好睇個車主點樣保養嘅啫。其實咁跟住啊，都想再講下叉電嘅問題啊。白牌車私家車咁就自己叉電就冇問題啊。咁政府的士車隊啊，其中一個敗筆之處啊，就係而家換晒啲的士電車啊。咁其實的士業界都其實好抗拒啊，喂大佬交更點樣同下間交更啊？揾食嘅時候又走去揾叉電樁，你政府根本上就唔夠叉電樁啊！淨係講的士車隊，而家個車隊都話爭幾百人，都未上場。但係而家已經啲電樁啊，的士啲電樁都唔夠分啊！咁唔好話個個都係咁，梗係想靜嘅時候咁樣就去叉電旺嘅時候做㗎啦。咁啊去到揾啲電樁都話揾唔到啲電樁啊，冇電樁啊，要等。即係叉嗰度咁就1個鐘啊，分鐘排支電樁仲耐啊！咁傳統石油氣當你3分鐘入滿一格啊，咁你叉電叉成粒鐘嘅咁，但係石油氣咧都要去排隊啊，交更前我哋都差唔多排成粒鐘去入啊。咁每架車啊3分鐘入滿啊，都差唔多排成粒鐘入啊。咁你話要有幾多支電樁去服侍叉電嘅的士啊？所以咪租車隊的士嘅個吸引力大減就係咁樣解啊！咁一來好難揾到拍檔去拍同你輪更接更，一係又成間要晒嘅，所以咪好多司機都唔會去攞啊！所以咪的士車隊揾唔到人嘅原因就係呢個。咁而家又噏咗5分鐘啦，唉，都係仍然未喐過，真係風險。咁再睇下咩環境，就諗到咩又再講下先。好啦，8點14分啊，真係差唔多1粒鐘未喐過。咁又吹下水啦。咁點解啊？的士係冇得做啊？咁我哋一齊睇下香港暫時啊，唔知阿爸大定阿爺大啊？咁睇下阿爸而家假設我喺度去機場，會彈啲咩出嚟啊？
咁啊首選啊介紹你白牌車，同的士一樣嘅，咁就266蚊。咁剩啲靚車大啲嘅車7人車俾你就400幾啊。跟住呢，如果你想坐的士要撥到落去先有得撳啊。咁就我成日所講嘅盲盒啊，就 Uber 收去275啊。咁就咪標的士，咁就係正價的士，咁就大概242至321咯。咁佢仲有個85折㗎。咁哇，呢啲 bed 即係呢啲豪華房車啊，咁就400幾蚊。咁如果你係客人啊，你一開個 Apps， 你會撳邊個呢？啊，選擇題。咁啊，所以咪點解我哋啲車而家完全唔響啊？好，咁睇完阿爸，不如我哋又睇阿爺啦。好啦，睇完阿爸，咁又睇阿爺啊。咁又係啦，帝苑去機場啊。咁係啊，一開啊，擺頭位就係呢個嘅白牌私家車啊。哇，1字頭添啊！頭先好似 Uber 都係2字頭啊。咁的士又反而2到尾3嚿水啊。咁你係客人，你又會撳邊樣啊？咁點解會坐到成粒鐘都係坐喺度啊？唉，真係床板夾春袋啊！哇，對面仲要抄緊牌啦，阿 Sir。好，睇下咩環境啊？好，又翻嚟啊！所以咪正如我頭先所講啊，淨係阿爸阿爺呢兩個大平台啊，咁佢 show 出嚟啊，咁即係客嘅咁啊，求其睇價錢㗎啦，理得你白牌啊定有牌的士啊，咁淨係個牌位啊，的士已經係要抄先至 call 得到嘅。咁喺呢個手機程式網約年代，個個都耷低個頭撳嘅話，你話幾難撳到啊的士先生出嚟啊？咁啊，點解白牌車會咁猖狂啊？咁因為白牌車你係冇牌照呢，咁就嗰啲網約平台呢，咁就會抽得比較金啊，抽呢啲白牌車抽成30啊，阿爺又唔知啦 ，Uber 就係啊。咁所以咪我哋的士呢，咁又抽得個10%啊。咁所以咪佢哋會推介啊，都係推介呢個白牌車俾客人嘅。咁所以咪有時真係而家喺呢個大數據年代啊，好似翻到大陸咁，你用乜食乜嘢咁樣，你打開啊，咁排頭位嗰幾個啊，咁啊，梗係最好生意啊，最多人 like， 最多人留言啊，成啊咁啊。所以咪你下邊嗰啲咧，咁就比較弱啲啊。咁而家你的士排位咧，就好明顯係排咗喺底嗰度啊。加上手仔客，你話有幾多啊？街嗰度，頭先其實都已經上咗起碼5、6轉，係上即係私家車啦。我哋唔好講話人哋有冇牌啊、成啊嗰啲啦嚇，咁都唔知啊。咁淨係我哋兩架的士排到依家。咁你話而家車頭裝到神主牌咁嘅電話就冇用啦，我覺得就冇乜用啦。而家我前後左右都未走過，我諗佢哋嗰啲都夾緊幾個電話嘅，係我咁得閒就一個電話嘅啫。咁佢哋都冇喐過，佢哋都選擇喺度等嘅話，咁即係出邊都係好正局。咁就係冇辦法啦。而家的士嘅情況真係十分嚴峻，可以所講。好，又睇下晏啲條街旺翻啲，會唔會又有其他環境呢？好啦，9點鐘啊，咁就入咗嚟爆冷啊！大埔廣福苑，可能今日最大支旗啊，197。難撈難撈。好，0934啊，咁就大埔樂園客啊，就翻咗去石門屙個尿啊，咁就響支廣福村啊。咪標柯打冇睇邊度啊，市都接啊，咁就35蚊走咗過嚟元洲角啊，一家好禮貌嘅客人啊，俾正價，咁就抽我10%啊，咁就即係個半啦，咁就過嚟翻教會啊。好，而家再碌下睇下咩環境啊。好啦，10點49分啊，有時狗屎運話嚟就嚟啊。咁頭先做咗支雞腳之後啊，俗稱咁就響咗支
馬鞍山富安花園咁就去大學㗎，咁突然間個客話：轉去呢個嘅粉嶺救護站得唔得啊？咁我冇問題啦。咁佢但係又唔識改地點喎。咁我話：你咪標單嚟嘅，我應該入翻嗰條數就 OK 㗎咯喎。咁佢話 OK 冇問題咁樣，係咯。我話你唔好投訴我又得啦。佢話唔識改地點。咁跟住去到救護站放低佢，咁啊屎忽行走去粉嶺車站兜個圈。咁啊哇！突然間撲出嚟有個人。跟住就帶住3個老人家話去寶福山拜山咁啊！幾感動啊！話見到我架車，話等咗好耐都冇的士啊！我心諗我感動過你啊，撞到你嘅話，終於有人又帶翻我翻嚟沙田寶福山。咁而家啱啱啊180蚊翻嚟沙田寶福山，哇！真係陰陰嘴笑啊！真係接到呢啲單真係突然間啱真係如着剛剛，佢又可以有車坐。我又可以帶翻我翻出嚟，啱啱都惆悵緊粉嶺點走啊，大佬。咁唔緊要啊，而家一來一回，咁再睇睇咩環境。好啦，而家11:35啊，哇，響到暈啊！不過全部都係咪標單，睇到都唔想接，都係沙田去沙田。但係頭先都唔錯喎，不過全部都唔係話。想接啊，去9分鐘去接客，10分鐘去接客，都係去翻沙田。咁啱啱頭先到銀禧花園接到個客去石門站啊，跟住石門站即刻上個街客去翻沙田市中心酒店啊，都幾好。不過急尿就唔知點解又會走翻嚟石門呢個公廁。咁而家再睇下咩環境先。好啦，而家1:36啊。咁啱啱頭先喺石門去完廁所啊，咁話沙田區火炭區嗰啲唔接啊，咁啊但知10分鐘為和遠。但係見到元朗咁就手快快撳咗都後悔緊，唔知係咪啱定錯啦。喺火炭入到元朗就係死局嚟咯喎，但係呢啲環境有254蚊 DAP 啊，按標千足啊，咁就做咗先講啦。有時吉衰嘢就係吉車都成粒鐘嘅。咁好彩啊，未落客又俾我撳到支錦繡花園去福田口岸喎。咁去到福田口岸啊，咁就冇去到牌坊啦，排翻出去嘅話咁唔排啊，咁就一路沿途路過碌啦嘛。去到大埔又整支3分鐘高速公路落去接客喎，咁就大埔去大埔都有44蚊。咁有時Uber 都對你不薄啊，嗌和送翻我嚟白石角。咁而家喺買尿水公廁度，啱啱去個廁所，咁再睇下咩環境先。好啦，14:22啊。咁頭先白石角都響2支大學站嗰類嗰啲咁嘅嘢，咁都有個客好心急咁樣即刻打嚟，又話知唔知邊度，又話邊嘢平台又成。嗰啲咁嘅地方，諗下都唔好搞佢啦。啲客咁有經驗打嚟教路啊，咁問多2問係咪跟個導航啊？唔係，我唔係太熟喎，咁不如我取消張單啦，咁就算數啦。咁都係白石角唔熟啊，翻去石門門口狗咁就順手老虎仔度打氣啦。今日終於上半場都走到200幾公里。咁入完氣啊，咁就響支萬怡咪標單啊，走過嚟呢個長龍灣係咪啊？土瓜灣呢個唔知。咁連隧道啱啱好150蚊，都幾好。咁而家睇下去邊。好啦，時間又嚟到16點啊。咁頭先長龍灣落客後啊，都走咗去最愛嘅新蒲崗啊，咁屎忽痕咁樣諗住嗰頓商場實有客走啦。咁點知已經響咗支盲盒啊，去紅磡唔係去灣仔演藝學院。咁去到演藝學院呢，咁就忽發奇想啦，咁就自己走去灣仔會展睇下咩環境啊。咁就話唔知點解好鬼大水喎，好多內地客揦住個篋喎，但係就偏偏呢，我就上咗個客去
附近29蚊啊，菲林明道啊。咁唔緊要啦，咁菲林明道咁就哎呀，咁就菲林明道唔緊要啦，咁就再去呢個嘅啱啱接到支order，咁咪諗緊嘢，唔好意思。菲林明道啊，咁跟住又再復卓啊，咁就再開啊，咁就兩個內地客啊，唔係去關口，去呢個嘅紅磡民樂街啊。咁落低去之後，又即刻兩對夫婦阿婆一落一上啊，咁就去呢個嘅紅磡火車站。落低去之後，諗住沿尖沙咀衝去高鐵站噶啦，又咁喺燈口啊，突然間上咗兩對母女，咁就去咗土瓜灣。土瓜灣嗰度都60-70蚊喎，咁就又落咗客之後，有上個男人走咗過嚟啊，紅磡大環道游水啊，咁啱啱即刻響咗支咪錶啊，近近地路程轉個彎就接客去尖沙咀嘅，都殺。好啦，而家18點啊，咁頭先哇都又係一輪，突然間你話 Uber 冇單啊，又走去偷聽到咁啊，谷一谷你咁喎。咁頭先講緊話接到支紅磡落去尖沙咀啊，咁一落已經即刻上個客，落到去尖沙咀啊，放低佢之後啊，咁就喺金域假日酒店啊，即刻上個客過去西環。西環放低佢之後呢，咁就又即刻上咗個客落中銀大廈，又已經一落一上啊，咁就去呢個嘅嗰個黃竹坑啊，黃竹坑嗰度又係一落一上喎，hit 到樓啊，咁嗰個唔知乜鬼屋苑啊，咁又要專登上平台嗰個景孝道新嗰個，咁就上3個靚女啊。咁就走去，同埋2個靚女啊，走去沙宣道啊、薄扶林啊、李嘉誠嗰度。咁又係未落客，已經響機啊！咁就去數碼港麥當勞啊，咁就上客去美景台啊。咁啊，美景台嗰度都5分鐘都有45蚊喎，連埋加成。咁而家已經吉車落返嚟啊，西環海旁啊。的士站排滿晒，咁啊橫掂攰攰地啊，喺度停翻10分鐘唞唞先，冇講笑。18點39分啊，又翻嚟我最愛高鐵站。咁頭先西環海旁啊，就響支 Uber 慢盒啊，走去海庭道咁嘅政府合署啊，大角咀。咁諗都唔諗啊，直飛過嚟我最愛嘅高鐵站啊！再睇下咩環境。8點45分啊，已經入到嚟啦，源源不絕。北上港人回港啦，幾開心。19點10分啊，咁就83蚊安秀道迎接北上港人回港。咁呢度有個的士站排飽咧，係排下先。好啦，19點43分啊，又翻嚟。氣站對面嘅公廁啦，咁安達頭先都係食白果啊，屌過咗大半個鐘，咁又係一個邪念啊，最懶特務啊，翻到嚟東九龍咯，一陣又俾人送走點算呢？不如早早地算罷啦。